hea 住返工去旅行，今次同大家嚟到珠海拱北口岸嘅金葉五洲皇冠酒店。喺拱北口岸一出嚟呢，直走就見到我哋今次入住呢間酒店啦，就係金葉五洲皇冠酒店。咁直行2-3分鐘就到㗎啦。咁其實佢周邊呢都仲有其他酒店喎，有呢個萊魅力假日酒店，跟住仲有 L 酒店，咁幾間酒店喺側邊嘅，咁都好，一出關就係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去我哋嘅酒店先，我行咗唔使5分鐘已經嚟到我哋酒店附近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今次入住嘅金葉五洲皇冠酒店啦，咁佢係話係4星級嘅喎。好，前台就喺11樓，咁佢酒店呢就係5樓開始去到11樓。咁我哋先去11樓嘅酒店大堂度 check in 先。咁佢嗰度有個休閒包，去睇下。11樓出到嚟呢度就係大堂啦 ，check in 大堂。好啦，咁樣 check in 咧好快就得啦。咁嚟到咧，咁佢就升級咗俾我哋喎。升級咗澳門觀景房。係啦。好啦，咁呢個4樓咧，佢就係有個休閒會所，有即食早餐，有做 SPA。3樓係啦，咁價錢就喺呢度啦。呢度咧仲有一個歡迎飲品，酸梅湯同埋檸檬水，咁就有啲餅乾啊、糖果啦、口罩啊、棉花棒、保暖貼、紗布，仲有啲六神油。咁佢攞咗 Trip.com 嘅人氣酒店獎，有啲獎喺度。咁我哋而家咧落返去9樓。我哋今次咧就住9樓嘅，一出嚟咧右手邊就係9幾多？係啦，9幾多要睇下928啊，應該係第一間就係唔係喎？未啊！未啊！哦，因為要睇澳門景嘛，佢 upgrade 咗係澳門景。係澳門景行政房。好，咁我哋咧就係呢個928號房，咁拍卡入去先，打門。好，一入嚟又係插卡啊！好，咁一入嚟咧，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掛衫嘅地方，咁佢有2件浴袍同埋一啲衣架啦。下邊就有個夾萬啦，前少少呢度就係有個洗衣袋啦，跟住仲有啲鞋啦。我側邊咧就係雪櫃，迷你雪櫃。跟住就係 mini bar，有2支水啦，有啲茶包啊、咖啡，有2隻杯同埋個熱水壺。跟住呢度右邊咧就有個全身鏡，咁洗手間就係另外嗰邊，我哋行入去睇。好，入到嚟左手邊有個連住頭先嗰張長台可以坐嘅呢個位，跟住側邊係電視機。Skyworth 又係好咁電視機側邊就有個茶几啦，茶几前面有3張台，跟住台面就係有個溫水啦，同埋有呢個筆啦。好咁側邊呢，窗簾就撳掣就自動會打開㗎啦。咁咧望咗個景咧就係拱北關口可以望到澳門個景啦。咁我哋原本係遠景嘅，咁佢就升級俾我哋，變咗呢個望到澳門景嘅開揚啲嘅景啦。好，咁側邊有張梳化，雙人嘅梳化，呢邊都係有窗嘅喎，間房真係幾大喎。好，旁邊呢就係床啦，又係一張 king size 嘅床喎。
上面有幅 Frozen 嘅畫。睇睇床頭啦，就呢間係非吸煙房啊，咁佢擺咗2個耳塞喺度喎，咁可能夜晚有機會有啲嘈喺度。咁啊，紙巾、床頭燈有個國際插頭、USB 掣，跟住啲燈掣咁樣啦。另外一邊呢，就係電話啦、電視遙控器啦，又有個 WiFi 嘅 number 同埋密碼啦。好，跟住側邊呢度呢，就係洗手間啦。咁我哋今次住呢間房呢嘅洗手間係冇浴缸嘅，咁佢就係淋浴式，但係呢個洗手間呢度呢，沖涼個位係好寬敞、好闊嘅。佢都係花灑啦，上面就仲有個鳳頭可以淋水嘅，咁就有呢個 FFH 牌子嘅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沐浴露。咁啊，出返嚟睇下呢邊，洗手盆下底有毛巾風筒啦，跟住2條手巾，跟住側邊度有塊鏡啦，跟住呢度有個好大塊嘅鏡，洗手盆側邊呢，就有洗手液同埋潤膚膏。跟住朗口鐘，跟住呢啲用品，牙膏牙刷乜都齊晒啦，蘇跑嗰啲都有噶啦。側邊有個緊急呼救掣，唔好咁嘈啊！垃圾桶同埋馬桶啦，下底仲有個洗衣籃。好啦，咁我哋間房呢，嗱睇落去真係好大間喎。幾多錢一晚呢？500零啦。500零蚊一晚，咁係今日係假期啊！端午節假期啊，咁所以呢，呢個價錢有呢個咁大間房都 OK 哦，係咯。咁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哋走面側邊呢度呢，就係江合匯啦，最新嘅商場。